我哋啱啱贏嘅關鍵係喺比較團體方面。咁陳 Sir 教我哋嘅係要拆分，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有要我哋自己做嘅責任，就唔好自己去帶住波士，即係簡稱唔好咁難食啦。我覺得成隊表現係好整體咯，即係簡單而言係。我哋有團隊合作啦，大家有做好自己嘅責任，即係自己應該要做嘅嘢咯。例如係做啲科馬戰術咁樣，大家係走動即係走得好好咯。佢幾型，都型，表現好啦，係啊，遠射我最欣賞係佢遠射能力啦，係啊，就好有力有角度嘅拍圖。我欣賞佢嘅啲步伐啊，同埋個球商比較。